係得 OK 嘅。各位，今日6月11號啊，咁今日天文台咧就話打風啊，1號風球啊。咁啊，我而家咧就喺沙田石門啊，呢度咧就被譽為小深圳啊。嗱，大家睇到好多大陸嘅茶飲店啊，蜜雪冰城都有嘅。嗰邊又有啲大陸餐廳啊，遠記雲餃啊。咁啊，其實呢度咧沙田石門京瑞廣場。喂 ，hello。哇，唔係佢送貨啫，嗰個。係啊，呢啲京瑞廣場好多嘢食噶，好多唔同嘅小食啦。咁我間糯米糍店咧就喺呢個京瑞廣場2期1樓啊。就喺呢度啦，京瑞廣場。咁以前冇地鐵站嘅，咁啊有好多工廠大廈咧就喺呢度後邊嘅。好多朋友都喺度翻工啊，寫字樓啊嗰啲咁樣啦。不過買寫字樓都好多租唔出啦。咁呢度咧好多街坊都認識我啊，因為好多朋友咧，我都網友都知我係住沙田嘅。喂，不打，喂 ，hello， 喂，仔仔，喂，打嗰個，喂，打招呼先啦，精神啊，加油啊，讀書讀成點啊 ？OK 嘅，係咪考試啊？係，而家補習。而家補習，加油啦，精神啊，支持你。不打，叫咩名啊你？姓吳咯。好，吳弟弟，加油，精神得閒上嚟請你食糯米糍，2期1樓係啊，大家都精神啊。咁嗱，真係好多嘢食噶。嗱，睇到望到啲餐廳咧，見唔見啊？有包點啊，有啲川菜啊。呢度入邊有好多人嘅，呢度藥房都好多啊。咁最出名係中旅社咯，因為有啲人申請回鄉證咧，都會特登嚟沙田石門呢邊啦。嗰啲健身室、按摩鋪啊，就喺1期嗰度嘅。我哋同大家行下啦，呢度。喂，不打 ，hello， 喂，打個掌先啦，衰仔，精神啊，加油喂，老闆，精神。有幾多？咩事？精神啊，精神。你所招你問嗱，呢度魚蛋粉依家好出名嘅樂園魚蛋粉好多嗱，真係有好多街坊唔得我。有啲包都幾靚，我哋買個包食下都好喎。今日啲包幾靚喎。叉燒包特價，叉燒包特價，吞拿魚包得唔得㗎？吞拿魚一個11蚊。要一個啊，好。俾8通得唔得？可以啊。你哋用新鮮吞拿魚㗎？師傅你好。精神啦，加油，支持你哋。好。係咪好早翻工啊？今日係嘛？今日係咪好早翻工啊？唔係好早啫。幾點啊？8點鐘啫。試下你哋嗰個咩啊？包點？你哋唔係做燒賣嗰啲嘅咩？有啊，去嗰邊啊。OK，而家做埋呢啲包葡撻都有喎。葡撻都有喎。你哋啲葡撻靚過深圳嗰啲喎。你整啊？好好食，好多吞拿魚。6點鐘我特價啫嘛，18蚊2個。加啲火燒嘢啦。好靚啊啲麵包，好靚啊啲麵包。有吞拿魚有叉燒包，又識我咩？我叫咩名啊？我叫咩名啊？幫哥哥你識我喎。精神啊師傅，精神，加油！唔得我喎。邊度啊？沙田好多街坊認得我啦。幫下曬我。中愛社前面啦。有㗎。呢度我哋㗎。好多小朋友都做呢個食。有啲包都正喎。廢茶。即係其實有人嗌珍珠奶茶話廢水啊咁樣咯。有乜好飲啊？有乜出名好飲啊？有咩出名好飲啊？好，好忙啊！點解叫廢茶嘅？咁得意嘅？個廢茶咧，點解叫收忙啊？最好飲係咩啊？你想飲清啲定係？清啲啊！清啲你可以揀檸檬咯，即係好啊呢個。暑啲嘅。青檸檬綠茶。好啊。少甜啊，最少一日甜啊，3分甜係嘛？未同我偏酸喎 ，OK 嘛 ？OK。我食慣檸檬啊，少冰啊。我就食檸檬有八達通啊。有啊，稍等啊。點解叫廢茶嘅？唔叫廢水啊，叫廢茶嘅。我聽啲人廢水聽得多。因為可能賣茶。
哦我哋賣茶多嘅。哦，賣奶茶多，唔係賣檸水多，所以叫廢茶。咁樣。好多謝。依家有咩好飲啊？而家奶茶好飲啊？檸珍珠就好大。啲珍珠好大牙啦！哇！咁我未飲過。你未飲過㗎？你未飲過，咁請你飲啊？唔使啊。真係唔使啊？好啦，真係唔使我請你飲啊？你想飲咩啊？我要一個八隻奶茶。飲一杯好啦。八隻奶茶。你飲咩小甜啊？小冰。小冰。我要個八隻奶茶小冰喎。喂，要多個八隻奶茶小冰啊！唔使小甜啊你？唔使小甜啊？你叫咩名？叫立品小新啊？可仔好啦，請你飲八隻奶茶係嘛？係個八隻奶茶小冰啊！我請阿弟弟飲八隻奶茶小冰啊嘛，請你飲一杯啦嚇。幾錢啊？八隻奶茶？八隻奶茶，佢要咩配料啊？學生優惠要咩配料啊？學生優惠15蚊喎，黑糖珍珠。使唔使小甜小冰啊？係咪小冰得啦？你都識飲嘅喎，有冇英文名啊你 ？Elvin 啊，好啊，請你飲啦 ，Elvin。學生優惠你其他嗰啲自己嚟啦。你做乜買2杯啊？買俾阿哥哥啊？買俾弟弟啊？我買一杯。你買一杯啫，搞錯咗，請你飲啦，15蚊人喂，哇抵喎！不過我又唔可以做學生。你哋2個唔飲啊？唔飲啦。真係唔飲啊？請你喎，請你飲喎。算啦，唔想，就算啦。貴星優惠啊，即係佢係阿弟弟阿 Albert 係飲過15蚊喎，貴星。但係你哋唔係青年，你哋做咗貴星，我飲咗呢個15蚊。標特啊，即係廢嘅意思係嘛？唔係。標特係咩？做學生。學生就等於廢。我唔知啊，我講錯話咗嚟。知道先啊，知道先啊。你哋有冇睇 YouTube 啊？有啊，睇邊個台啊？睇邊個台啊？打機嗰啲啊？邊個啊 ？Minecraft。嗰隻遊戲名。我個杯得咯喎，347喎。喂，阿妹，呢個係咪嗰隻好出名嗰隻嗱布布啊？係咪？係啊，呢隻樹懶嚟嘅。樹乸嚟嘅，呢個唔係嗱布布啊嘛？炒到好貴啊嘛，聽講話。唔係嚟嘅，我個杯得啦。嗰個8隻嗰個差唔多係嘛？差唔多啦。點解你2個 friend 唔飲啦？點解你哋唔飲啊？你哋有嘢飲啊？請你哋唔飲。大邊隻啊？呢個。媽咪俾嘅呢個係佢俾嘅檸檬茶。好啦，廢茶。試下先，呢個咩嚟㗎？青黃檸檸檬綠茶，有個廢字喺度嘅。喂，幾好飲喎，係茉莉茶嚟嘅喎，有檸檬有茉莉茶。Hello。Yeah, very good. 茉莉茶嚟喎，幾正喎。係新鮮檸檬嚟嘅，有青檸啊。弟弟個杯未得啊。咁啊 Alvin 你陣間自己過去攞咯喎，個杯8隻茶知唔知啊？自己過去攞咯喎。我哋係 YouTube 㗎，我叫邦邦哥哥。邦哥哥，係啊。叫我嗱夫婦都得㗎，我似唔似嗱夫婦啊？你知唔知分嗱夫婦？我似唔似嗱夫婦啊？我單咁2隻耳仔咯。你隻牙尖少少。我隻牙尖少少就似嗱夫婦啊？佢都話我似嗱夫婦，你得咯，你個杯。都400。阿妹啊，我似唔似嗱夫婦啊？啲人佢阿弟弟話我似嗱夫婦喎，話我爭2隻耳仔嘅喎，話我唔似啊。請你飲啦，慢慢飲啦。我哋前面好多嘢㗎，有按摩啊，最出名嗰間咯，前面嗰間咯，嗰間餐廳啊，陳根記啊嗰間，陳根記好出名啊。呢間以前喺禾輋㗎嘛，大排檔嚟㗎嘛，搬咗嚟石門呢度咯。按摩都有，呢間餐廳就最出名，陳根記。以前夜晚咧，好多人專程入去沙田
和斜大排檔就係食呢間咯，陳根嘅嚇。夜晚好爆喺度，搬咗喺度。啊，哥哥，係啊，hello。哇，搬咗嚟石門好多年咯喎，你哋陳根記搬咗嚟幾耐啊？都有七八年啊，成邊個嚟？晚晚都爆喎，聽講你哋。華龍啦，拖奶啊，拖奶。係啊，最出名係咩嘢食啊？陳根記。嗰啲壽司雞啦。壽司雞。係啊，話沙條壽司雞。你哋和斜幾耐歷史啊？和斜廿幾年啦。就幾年？我依度7年，嗰邊有40幾年。8年咧，即係50年。你過嚟呢度咧？冇啊，我哋乜都拍下啊。壽司雞最出名，wasabi嗰隻。係啊。下個嚟試啦，甜品啊。呢輪就多埋甜品啦。甜品喎，多埋有咩甜品啊？啲啊，嚇招牌啊，拿破崙啊，蛋糕啊。你都覺得我哋有嘅啫呢個？呢個咩啊？呢個我哋炸芒果。炸芒果啊，芒果炸嗰啲芒果。係啊。嚇，開到幾多點啊？你哋石門依家11點咯。11點啊？好早㗎，以前大排檔好夜㗎，你哋以前2點，而家咁早啊？而家做啦。而家加油啦，你哋加油啊，香港老闆，精神啊，支持你支持你。影張相啊？哦，點影啊？我同你喺度。揸機就得咯。你揸機啊？哦，同你影張相啊。你老闆嚟㗎？2樓中旅社喎，係嘛？唔係喎，26樓先係中旅社喎。上去就係中旅社。上去，然後嗰度有電梯啊，你嗰度即係一條軌道咁樣樣，你坐電梯等。嗰度等電梯。好啊，唔該，你先。喂，呢度附近有咩好食啊？我係嚟整梅香淨嘅，雖然唔知。整梅香淨。哦，嗰度上去整梅香淨。呢度上去整梅香淨咯，最出名嘅沙田。咁啊，1樓好多啲格仔鋪啊，1樓好多。呢都一間嘅格仔鋪，平租啲咯，呢度唔係貴租咯，呢度 OK 嘅，乜都有得買啊，夾公仔啊，遊戲機啊。咦？呢個V2喎，呢度有得買喎，知唔知賣幾多錢啊？係 V2嚟嘅呢隻 V2嚟嘅，唔知賣幾多錢？呢啲又係咯，格仔店咯，格仔店咯。呢邊有好多嘢食，牛雜啊，呢度啊，好多嘢食噶，呢啲雪糕啊，鐵板燒啊，麵包啊，依家食大阪嗰啲京都拉麵啊，好多餸啊，沙爹肥油啊，娛樂，雞扒啊，豬扒，hello 哥哥。呢度又係好多歡樂豆啊，食甜品啊，水和甜好多，夜媽媽都有嘢食㗎喺度。沙田石門，所以我自己住沙田都好中意嚟石門京穗廣場呢度食嘢㗎。最流行㗎啦。哥哥精神啊，精神。又有 game 玩，呢度玩掉公仔啦，掉彩虹啦，幾多公仔 ？Hello。掉中咗有獎啊，冒險樂園咁啊。冒險樂園咁。你唔好搞啦，你個好㗎嘛。下次先嚟掉啦，我哋下次先嚟掉。呢度係啊，有嘢食啦，炸嘢啊，韓式炸雞呢邊又係呢度食生果啊，鮮果盤、西瓜啊。hello 哥哥，我嗰度糯米糍店啊，糯米糍店嗰度啊，糯米糍店嗰度呢度整頭髮㗎，我使唔使剪啊？我頭要剪啊？幾多錢啊？你剪頭髮？70蚊。70蚊啊，唔係82蚊咩？我見你70蚊咋？陣間過嚟剪。好多呢度係剪頭髮60蚊咯，呢度剪頭髮，呢度剪頭髮60蚊，男女髮型師美甲都有啊，修甲都有，修甲都有啊，眼睫毛呢度。收甲真係翻版深圳喺度，小型深圳，小深圳，好多嘢食㗎呢度石門，哥哥精神啦，好多嘢食㗎，好多嘢食，精神啦，又有啲小食，雞翼啊，雜嗰啲小食啦，好多，幾多嘢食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幾多嘢食，呢度咪我間糯米糍店咯，香港製造啊，呢啲今日靜啲啊，打風啊，1號風球靜啲啦。附近好多嘢啊，全面剪頭髮啊嗰啲。
OK 啊，啊，生意都唔錯啊，係嘛？OK 啊，OK 啊，生意唔錯啊，OK 啊，我有職員㗎啦，請咗職員㗎啦嚇，佢自己喺度搞掂㗎啦嚇，我哋行前面睇睇啦，你自己搞掂啦，你自己搞掂啊，自己搞掂啊。嗱，呢個好啊，成日對住佢啦，我成日對住佢啦，啲小食啊，嗰啲鹹蛋啊，嗰啲，對住你啦，先係咯。今日好生意啊，我諗話。OK 啊，係啊，啱請你食我米糍啦，過嚟。好啊，多謝先，多謝。係啊，你食咩味啊？你食咩味？你有食過啊？你食咩味？我有食過開心果咯，開心果，我陣間又請你食朱古力啦，有朱古力係嘛？不過，我係啊，嗱呢個鹹巴仔咯，呢間啊唔知叫咩名喎，呢間酒樓，我好少喺香港飲茶，富林皇宮呢間，我哋啲沙田住石門嗰啲中意嚟呢度飲茶㗎，龍蝦啊、燒鵝啊，2樓都有啲小店啊，嗰度啊新興回鄉證啊26樓，呢度可以影相咯。回鄉證快相嗰度，有啲藥材鋪啊，又係回鄉證影相，48蚊8張，而家個個翻大陸噶啦，個個都嚟，你唔嚟小深圳，你喺石門就申請回鄉證翻深圳，幾好啊！有間咖啡室頂樓，食下早餐啊，飲下咖啡。hello。Vina 成日冇乜嘢講啊，差唔多咯。嚟呢度睇埋啦，嚟。喺呢度又有按摩喎，2樓138蚊又可以按45分鐘喎，唔使翻大陸啦。1個鐘係219啫喎，唔使搭車啊嘛，特登。如果你搭車，你喺度申請回鄉證翻去咯，靜啲噶啦，2樓又買下啲珠寶啊、首飾啊，冷氣機都有喎。冇開喎，靜好多喎2樓。我平時1樓多啊，冇嚟上嚟2樓啊。哥哥整嘢啊，整門啊，靜啲喎。依家有間依間食雞煲喎，2位套餐388啊，仲送2罐咩嚟啊？啤酒啊，送2罐。4位啊，728送4罐啤酒。冇開，夜晚先開嘅。哥哥係咪食雞煲啊？係啊。而家有冇㗎？有。而家都有？係啊。而家都可以食啊？係啊。夜啲先，夜啲過嚟啊！我哋2位嘅咋，夜啲過嚟啦，我哋走啦。今日係咁多，下次見啦。拜拜。